呢一個位置係大家萬眾期待嘅送嘅部分，就係我哋140方嘅複式單位所睇到嘅呢一個位置，成40幾方係俾到大家嘅喎，好正啊！真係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各位觀眾朋友，我係咩姐，今期啦，咩姐嚟翻到呢一個中山坦洲嘅佳景康城呢度啦。咁嚟睇坦洲嘅樓啦，佳景康城就必然係會睇噶啦喎。點解呢？呢度係一個對屋苑有要求嘅朋友嘅。點解呢？因為首先第一呢度嘅質素，第二呢度我哋珠海近，哇啲風真係好大，吹到我都吹喐晒。因為佢同我哋嘅珠海真係一路之隔，去翻到三島亦都係一腳油門嘅事嚟嘅，行路都可以散步去到嘅，10零分鐘，最多都係15分鐘可以散步去到三島啦，係咪真係好方便呢？同埋咧，呢度係唯一嘅一個有永東巴士翻到香港太子、荃灣、尖沙咀、東涌呢啲地方嘅喎，所以咧佢呢一個15棟一出嚟咧，真係好震撼嚇。但係咧，呢一個140方嘅複式咧，並冇我意想中嘅咁震撼，真係嘅。我覺得個廳真係小氣咗少少，而嗰個廳可以再做大氣啲啲嘅話咧，真係beautiful， 好靚仔好靚仔噶啦。嚟睇翻一下呢一個，我而家所在嘅咧就係15棟樓下啦。因為佢而家佢成個樓棟，即係樓下嘅 lobby 嗰度咧，佢係有成9米嘅層高嘅，所以咧佢做起身咧就會翻大氣咗好多啦啊！我哋而家咧嚟到呢一度咧，講翻下啦，佢而家睇到嘅咧基本上都係交樓標準嘅，係咪人都係交樓標準噶啦？入翻嚟，跟住咧入到我哋嘅大堂，再上翻去就2梯4房，另一單位咧就係我哋嘅140方嘅，送咗40方嘅俾你嘅戶型啦。嚟，而家我哋上去 𥄫 一下佢先。而家嚟到嘅係佳景康城4期15棟全新開放嘅示範單位，可以睇到啦，佢成個過渡係非常之舒服嘅。仲有一個係非常之細緻嘅問題啦，就係每一戶佢都可以做到咗雙規嘅子母入戶大門。其實前邊嗰2戶咧，同之前嘅係大同小異。咁嗰2個單位咧，我哋就唔會睇啦，只睇2個。呢一個就係我哋140方做到咗我哋嘅複式單位，亦都係大家萬眾期待咗好耐嘅。嚟，我哋嘅消防門入嚟咗之後嘅話，呢一個位置咧，其實係屬於自己嘅一個私人空間嚟㗎啦。不過咧，佢因為個門入咗嚟係冇人會去用嘅嚇，真正由呢一個大門入嚟之後，先至係屬於你自己嘅屋企。所以門口嗰個位置咧，你可以做到好多嘢。首先望翻一下我哋嘅廚房先，嚟成個廚房位嘅話咧，其實140方嚟講啊，我有啲嫌棄佢，廚房細咗少少，係真係細咗少少嚇。不過佢嘅交標相對嚟講都係大咗嘅。你睇下佢所有嘅煙機都係同等升級，而且嘅話咧，佢仲有一個就係我哋嘅邊度消毒計喺邊度啊？嚟翻呢一度啦。轉翻咗我哋嘅洗碗機，唔想洗碗嘅朋友又有福啦嚇！出翻嚟啦，呢度會有翻一個生活露台嘅。咁同樣啦，生活露台嘅話，呢度啲櫃咧都係會做好晒，亦都係我哋嘅一個交樓標準嚟嘅喎。着翻好鞋套先，呢度對呢個鞋套咧係比較嚴謹嘅嚇。係啦，再過翻嚟，我哋睇翻一下呢個廳，呢個廳。其實係 OK 嘅，不過相對於140方嘅積嚟講嘅話咧，我覺得佢係細咗少少嘅。如果前面嘅呢一埲牆咧，佢稍微再加以修飾，再整細少少，哇！咁真係 beautiful 啦，相當之靚仔嚇。嚟翻裏邊嘅話，呢度咧有間房係做咗一個多功能室嘅。不過呢一間房嚟講，如果你做翻一間房咧，好似前面嗰個位置咧，就真係細咗少少。呢一度咧，其實可以做翻一個，其實如果做餐台嘅話，呢個位置，因為呢度係對住個洗手間門㗎嘛，就唔係幾好。所以我建議大家做翻一個開放式嘅書房啦。其他地方咧都係大同小異，睇到嘅都係一啲交樓標準。咁今期嘅15棟，佢改變咗咩咧？首先係嗰個空調變成咗我哋嘅大金空調啦。
其次咧就係我哋哇呢度音樂聲好大。其次咧就係全屋都升級咗一個智能系統。嚟睇翻呢度嗱，佢全屋係智能系統嚟嘅嗱，所有嘅嘢都做到喺晒呢一度，所以咧佢係會更加升級。雖然佢少咗啲嘢，就比如話佢16棟又係有拉鏈係交樓標準，而家呢邊係冇噶啦。但呢啲都係一個好細節嘅地方嚟噶啦嘛，係咪先？咁我哋而家嚟翻裏邊仲有個洗手間嚟嘅，及一下先。而家去上去睇一下，就係我哋嘅2樓，成個2樓呢一個主人房嘅套間都係送嘅一個質素。咁有冇發現呢個樓梯級咧係相當之 OK 噶？佢唔會話係特別之斜嘅，佢呢個係比較平穩嘅嚇。嗱，嚟到啦，呢一個主人房，呢一個係主人房，全部係白白俾到你嘅，係送嘅。咁而家裏邊所睇到嘅咧，都係我哋嘅交樓標準。呢度有成40個方㗎，140方送咗成40方俾你。入翻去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嘅洗手間啦。有一樣嘢係做到 OK 嘅，佢嘅廁所位喺呢度，跟住咧呢邊係裝咗我哋嘅浴缸，層次非常之分明。裏邊咧亦都係做咗一個雙套，即係一個雙洗手盤嘅一個位置。而家呢個質素，佢一般嘅高層價位只係去到16000左右就可以攞低佢噶啦。但係佢嘅交樓時間咧稍微遲咗少少，要去到27年嘅10月份。如果一直有 follow 翻佳景康城呢一個屋苑嘅朋友咧，咁就知道呢一個戶型係真係大家等咗好耐嘅。當然佢呢一個亦都冇令到大家失望過，係咪先？咁如果你想要詳細嘅資料，記得私信靚姐或者係直接 call 我都得。咁未來嘅國慶假期嘅話咧，因為會比較忙，所以嘅話記得一定要提前預約啊。OK，咁我哋今期就到呢度啦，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